即係佢唔係佢可以，唔係佢可以控制，唔係佢可以控制嘅嘢。battery 唔夠啫嚇，battery 唔夠啫，大家嚇唔好介意。歡迎嚟到今集嘅唔好俾佢停。嗱，今集咧係我哋今次 Season 2嘅第一集，係一個好奇怪嘅第一集嚟嘅。因為咧呢個姐姐咧，佢就講哎呀10月啦，即係要嚟一個 Halloween 嘅應一應景，所以今集我哋嘅嗰個題都係講緊鬼故。咁樣個唔係怪談啦，但係 Halloween 講鬼故有啲牽強係咪？有啲硬嚟嗰啲人真係。你冇理我啦。OK，所以點啊？有咩嘢分享啊？哦，鬼故啊！基本上我唔係十分碰到鬼㗎啦，係碰到多啲。係，我由細到大就開始俾啲氣氛你哋先。哇，好似 Levitic 啊！忽然之間。OK 喎。So Chester 又未遇過。唔係冇，唔會，以後都唔會，我唔會 manifest 呢一樣嘢嘅。但係你聽過啦，係咪？聽過。我哋分享啲故事咯。其實我唔知，我有少少我唔會否認佢哋嘅存在喺度，但係我唔知計係好運咧，或者唔好運，即係我係冇遇過呢一樣嘢，所以我覺得我係計係 lucky，即係佢哋所謂嘅時運高咁咯，即係睇唔到。但係我唔會否認嘅存在啦。所以即係講會係一種係好 respect 嘅嗰種心態去，即係我唔會講太唔會諗到唔尊敬佢哋嘅人，我會咁樣嚟諗。但係睇咗鬼戲，翻屋企都係會驚嘅。你敢瞓咩？廁所都唔敢喺度忍尿。咁樣我身邊一位哥哥仔咧，係遇到鬼咧，會同佢傾下偈嘅。又唔係講傾偈啦，呢啲係健康嘅植物油嚟嘅嚇，唔係 vape 啊。又唔係同佢傾偈，但係因為我細個就有開始有咁嘅經驗嘅，我就會睇到嘅。所以因為我好細個嘛，有幾個印象比較深刻嘅就係因為我睇到咗我俾我媽打，所以我就會記得。因為有一次係咁嘅，夜晚我成日同我阿媽出去行，我哋嗰個大灣係咪出邊？我同我阿媽行咯，即係行去前邊揾佢朋友傾兩句，又行翻嚟咁嘛。所以有一次同佢出去行嗰陣時，我睇到嗰個垃圾桶上邊，出邊嘅垃圾桶上邊坐住一個老人家。我細個我睇到我梗係問啦，做咩垃圾桶坐住一個老人家喺嗰度咧？我就俾我阿媽打啦。冇亂講嘢啊！咩就拉住我行。即係你媽睇唔到，但係你睇得到。佢嚇到咯，可能佢驚咯，我就無啦啦俾人打，會咩事啊？就咁。So 永遠記得嗰個畫面，因為記得嗰個老人家佢望我，我望住佢咁樣坐住嘅。都嗰個係第一次啦。夜晚啦，嗰時你講夜晚。第二次嘅咧就係我幼稚園。幼稚園我唔去嘅，我下下我老豆啊、我哥啊一載我到學校咪，我就喊住要翻。佢哋唔知咩事，但係我一味同佢哋講，我有一個好肥嘅女仔一味逼住我，我好唔舒服，我想翻屋企咁咯。所以佢哋又問咗學校有咩係咪？其實係冇呢個人，冇嘅。哇，係我自己啊！你 feel 到係，我就係 feel 到佢就係一味整我，好真實嘅一個 entity 喺嗰度。係我記得，但係依家你問翻我，好印象好模糊咗啦，因為好細個啫嗰陣時。So 係啊，細個嗰陣時候就係咁咯，就係咁樣開始有呢啲記憶 about 呢啲嘢嘅。So 成日俾我媽打嘅，成日俾我媽鬧嘅。因為你睇到細路哥就係咁咯。So 直至到我唔去學校嘛。直至到我去上小學，我阿媽帶我去廟嗰度，燒咗一個符咩俾我飲。有一排我真係冇睇到，就睇唔到咗。所以我就去一排啫，其實。個符 expired。我就去讀書小學，我就冇睇到呢個嘢。到中學又再開始翻。expired 咗啦，我再重新 refresh 咁，即係可以 last 幾年。我唔知啊，我都嗰陣時都唔知，但係就開始中學
睇到佢又冇細個咁清楚啦。OK。懵啲。即係冇咁清楚嘅嘢咯。即係講你遇到嘅其實佢係即係同人嘅樣係一模一樣。我細個嘅印象中嘅係一樣，但係而唔係有啲人所講嘅係完全唔同嘅嘢。我大個咗睇到嘅就唔同啲。即係唔一定係人嘅樣。佢依然你點樣解釋咧 ？OK， 好似一個人企喺嗰度，但係你唔會睇到咁清晰，好似我哋睇到你咁。有啲模糊咁。有啲模糊，有啲啲好似因為佢真係俾你睇到好正確嘅咧。有啲咁咯。係。OK，so 係啦，都我都慣咗，所以我冇咁驚。咁嘅樣。你咧？我自己點啊？我有遇過一次，嗰時候咧，我記得我做緊雕啊嘛，咁我哋成大班出去做 roadshow，咁嗰一日咧，我哋就係咁辣㗎，住嗰啲 budget hotel、嗰啲 business hotel 咁樣啦。咁我就入咗嗰間房嗰時候，我就睇做咩個地下咁黐笠嘅？唔知係咪係你個 detergent 用到好 cheap 㗎，定係未抹乾淨？冇理起咯，低咗啲嘢先咯。咁我睇到嗰個櫃，個衫櫃，個衫櫃對住個床啊嘛，我喺度諗緊，我今晚應該唔會瞓一個位㗎啦，我瞓邊？我費事突然間係好似嗰個 Monster Inc 咁啊，倒出一個咧，我嚟 out of the closet， 我嚟收你個聲啊！跟住，所以我就冇咯，我喺一邊咯。咁我有讀過 certain 嗰啲 article 講話，如果你去到嗰個 hotel 嘅話咧，如果你冇瞓過一個床位咧，你係整亂氣嘅。So that 係覺得係 occupant 咗嘛，你唔會喺嗰度瞓，我冇理咯。So OK 啦，我話整亂氣咯。咁啱嗰時候係咪？我就同我個 friend。係個男朋友過嚟揾戲，係男朋友過嚟揾戲，佢就冇可能同佢哋同一間房㗎嘛，啱冇？佢彈過嚟同我一齊喺度隔離瞓咯。係彈過去我隔離嗰度瞓咪 OK 咯，我哋夜晚黑瞓覺我 good night 咁啊，係瞓戲嘅，我瞓我嘅。嗰時我突然之間我起身，我起唔到身，我 feel 到有個嘢搭住我個頭呢一度，但係我點樣起身我都起唔到身嘅。跟住我諗下，好攰啊！做 roadshow 好攰啊！冇理你啦，我瞓覺先。咁我繼續瞓啦。咁我第二朝早我問個朋友我講，係咪我起唔到身你知冇？佢同我講咯，有攰係咪？唔係啊 ，OK 啦，還好啦，都唔會到起唔到身嗰種咯，啱冇？佢話你講到咁個，琴日有人嗌我冇嘈。佢講，你講。琴日有人鬧我，冇嘈。係咪咩嘢？我唔知喎，可能講緊門話掂啦。跟住從此以後咪，我就好緊要驚氣嗰啲學周住咯。我係每一次係咪？如果自己瞓嗰時候，我將全部房開晒。門啊，燈門開晒。你講我窗後做恐怖個有鬼啊！如果門開晒，我唔係驚鬼，我驚人。你驚人？到蘇花係娛樂一個啊，跟住after that，如果你講鋪頭嗰啲嘢，還好啦，我係覺得凍嘅啫咯，或者可能有時真係覺得唔知會唔會睇到啲嘢咧，因為佢今晚同我講有㗎嘛。有舊擺嗰間鋪有咯，以前你哋間鋪頭有個，我成日住喺嗰度啊嘛，我瞓喺嗰度，因為我做嘢做到太夜，我唔想翻屋企嘈住佢哋，我瞓覺喺嗰度，成日睇到嘅嗰間。佢又唔會嘈你，即係你係睇到又係佢其實係眼角即係你嘅佢唔會出現直喺你面前喎，佢又唔會咁樣喎，好似一啲影咁樣飄。即係你做緊嘢，你睇到嗰度有人企住咯。雖然我哋嘅伏擊喺度嘛，但係你睇到一個人喺嗰度會喐嘅喎，因為如果佢冇喐，你仲以為係嘢嚟嘅。但係佢喐喎，都咪去望下咁咯，你又睇唔到嘢嘅喎。你又睇唔到嘢，你又冇理，你又做嘢，好似你行過有一鏡或者咩係咪？你又睇到倒影有人嘅喎，咁佢一味咁樣出現咯。所以一開始佢係咁嘅，係直到拉尾我哋差唔多要搬嗰陣時 ，OK， 我搬都唔係因為佢啦，係因為我哋想揾大啲空間。都要搬嗰陣時，佢又比較慢慢 level up 咗。level up 係啊，佢敲門。嗰晚佢敲門，所以嗰晚
佢幾次咗我睇到，做咩我冇翻？其實有時睇到你都好嘅下嘅。你雖然唔係講，因為我睇慣咗，我唔會講驚到哇即刻要衝住我唔會，我就係睇到可能有時如果即係你要毛管動嘅，毛管動咧，我會慢慢執嘢走咯。但係嗰日我走唔到，我鋪頭好需要嗰個幫貨啊。即係你要趕住係 complete 個，so 我又走唔到，佢又嚟咁樣，一味俾我睇到，又敲門，我又好嬲啊！我嗰陣時係屬於低潮期啦，我好嬲啊！我心入邊一邊做嘢一邊嬲啊，諗住我已經夠衰咗，你仲要嚟玩我咩？你仲要係嚟隔周我做乜鬼？我突然間我鬧啊！我鬧咗一個好好笑嘅咧，正話你講嘅。我做緊計啊，嗰陣時計一炮，我話鬧你真係上一味出嚟係咪？你又出嚟幫我做計啊？你冇咁樣，因為喺嗰度逼咪咁。如果你唔做計啊，你冇吉張我。你冇吉張我，叫阿飄做計啊。所以佢又冇咗一下，都過開幾日咪又係做緊，拉尾有一個木門嘅敲門喎。咁嘅聲真係咁啊！如果我喺嗰度停一下，我係咪聽錯？係咪樓上定係隔離？又冇聲啊 ！OK， 我繼續做嘢，真係嗰個門嚟嘅，一味係啊！哇！我又嬲啊！我又食到火，因為我真係趕緊嘢，我又嬲啊！我直頭我門都冇開，我就一腳就踢個門，個門壞啊！一踢啊，bang！個門開啊！我喺嗰度指住鬧啊！鬧到好粗口啊！我一味鬧，你真係要出嚟，你出嚟啦！我都夠衰咗，你出嚟啦！有冇啊？都話閂咗個門，又喺嗰度繼續做。佢又睇翻 CCTV，好似黐線佬。第一個喺度踢我，好似黐線佬踢我門喺度。因為我覺得我嗰陣時其實我睇到我唔會 delete 咗，因為我已經係即係你嗰時嘅問題仲嚴重過見到阿飄喎。我仲要趕貨，我又咁衰咗，因為好多問題要喺嗰度解決。你諗？哇！你嚟敲門啊！你想點啊？唔係，我覺得嗰個鬼應該驚氣多啲咯。我明明都死咗㗎啦，我係過嚟嚇你嘅啫嘛，你竟然嗌我做計㗎？其實對我講嗰晚，如果佢出現啦，我係會同佢打交嘅，即係嗰種感覺啊！我會我已經同鬼打交。都有時我認為其實你睇到呢啲嘢，你唔需要驚，都冇事發生。OK，我覺得可能你驚嘅話，佢仲會我細個我爸我媽成日都有同我講佢以前遇過嘅嘢。咁因為60幾年出世嘅小朋友係好快嘅，冇電腦玩噶嘛，冇 game 玩噶嘛，所以以前就走去玩嗰啲奇奇怪怪叫咩啊？嗰個點蠟燭嘅，有好多字㗎喺嗰個碟仙啊，開始嗰啲碟仙我係就即係攞嗰個嘢嚟玩去賣，所以佢就用 coin 就飛好多字出嚟就串咗一句字出嚟就講。佢哋開始遇到嗰時係遇到好猛嗰啲好惡嗰啲人，即係我要你死，我要你一齊落嚟咁樣，跟住就又唔驚死喎，又搞 round two 過嚟咯，又再請另外一個咁樣你知冇？跟住就嚟一個女仔嚟嘅，佢係講我需要你幫我，我係一個俾人哋謀殺嘅人，我需要你去幫我揾我嘅身體。佢可以講到明佢嘅 location， 佢嘅屍體喺邊度。And then but 跟住我爸咁樣，佢哋又好快。佢講你點樣證明你係有你講嘅係真咁樣？咁我老豆就講接落嚟呢架車係咩車牌號碼？即係 coming car 啦，因為佢哋喺街上嗰度玩。佢就真係有一個出嗰個，佢就畫個數字出嚟，車牌出嚟咁樣，就係呢個，就又真係有呢個嘢咁，即係冇管動即係講，所以就哇！咁你哋真係你哋以前食咗咩嚟？咁大膽嘅？食咗咩嚟？食咗炮彈。我嘅一個最嚴重嘅就係發生喺我 college 嘅時候，呢個好多朋友都知嘅。我嘅 college 係一間art 嘅 college 嘅，嗰間學校咧。舊擺就係日本打仗時期咧，日本嘅醫院嚟嘅。OK，所以好多嗱喳嘢喺入邊。我好多學長學姐嗰啲係咪？佢哋睇到㗎啦，佢哋畫嘅作品出嚟啊，好緊要嘅。但係我冇
成個牆壁都係嘅，但係我又冇睇到咁緊要。OK， So 嗰個係學校啦，另外一個故事啦。發生喺我身上嘅咧，就係我嗰陣時冇住喺學校嘅宿舍，我搬去學校附近嘅樓上嘅嗰個鋪頭樓上嘅宿舍嗰度住嘅。So 佢嘅故事發生咧，就係我嗰間屋咧，佢哋每個拜五咧會嚟做嗰個 church， 好似一個 gathering 咁咯，Christian 嘅。但係我嗰陣時唔係 Christian 嘅。So 我由細到大咧，我都有一個嘢跟住我嘅。嗰個嘢咧，我喺中學嘅時候，我喺屋企，總之我講，哎呀，聽日7點我要醒啊！聽日7點有人嗌我醒嘅。點樣嗌你哋 ？OK， 佢嗌我醒嘅方式係咪？佢好似抄咗我屋企人嘅聲音，有時係我阿媽叫，有時係我阿哥嘅聲，有時係我姐嘅聲。佢 replicate 屋企人嘅聲。佢嚟我身邊咯，起身啦，好咩？你彈起身啊，但係成間屋冇人嘅。但係你記得正話叫你嘅人，我阿哥係其中一個人嘅聲音，係咁樣嘅。佢一味跟住我嘅，so 我都自己都知道，我自己都覺得好似有一個嘢，我冇理佢咯，冇隔周我。直到我中學嘅時候，嗰個 college 嘅時候，我覺得佢想要啲嘢啦。因為佢嘅開始就係我有一晚我瞓覺，我一瞓落去係咪？因為我哋art 嘅 student， 我哋好多嗰啲紙噶嘛，因為畫咗好多作品，成堆咁。你聽下個紙有聲咁咯，我就諗哇，咁多曱甴咩？即係你又老鼠又曱甴，老鼠曱甴，你會諗到咁？因為我通常佢都第一個反應。你知宿舍㗎啦，我哋讀書嘅時候邊度會講十分整齊嘅？有全部男仔住。我諗哇，大佬咁多咩？我起身開燈咯，一開燈就冇聲喎。我就諗哇，應該係曱甴啦，應該係老鼠，因為你一開燈佢哋就會閃到大啦。所以我再瞓啦，又係咁。呢個維持咗1、2個星期嘅呢個咁嘅聲。所以2個星期之後，有一晚佢升級。佢嘅升級就係咁嘅。我瞓緊覺冇聲嗰晚，我就諗應該冇事啦，瞓啦。所以你會聽到其實你係瞓着咗嘅，但係好奇怪嗰種感覺就係你半醒咁咯。你聽到有人近你咁咯，慢慢行近你嘅耳仔。佢又唔係叫你，佢係用嗰種聲。咁樣整你，所以你一聽到啲聲，你嘅呢嘛，你愛醒嘛係咪？你又俾嘢窒咗，喐唔到，你係開唔到眼嘅，但係有意識，有意識，你又成個人喐唔到咁咯，好似俾嘢窒。所以佢窒咗你唔知幾耐，你又好似瞓着咗嘅。你第二日醒係咪？佢好似發咗一場夢咁樣。你會諗起琴晚。但係一個好真實清楚、好真實，你記得好清楚嘅感覺嚟。第一晚你會懷疑係咪發夢，第二晚你都覺得可能仲係發夢。2個星期之後，你會知道你晚晚係俾嘢窒嘅。因為佢每一日都嚟一樣嘅方式，佢係咁咯，喺你耳邊嘅嘛。佢冇叫你，冇咩，佢淨係咁。你聽到個聲係咪？你好似有人啊，你就喐唔到咗，好似俾人窒，好辛苦嘅。你呼吸又好辛苦咩？但係佢慢慢沉睡咗，你醒就係第2日咗。即係佢慢慢 fade out。係，你好似呼吸唔到，你暈低咗咁嘅感覺。所以你又第2日咗，都日日重複咁咯。你會攰冇？攰 within 嗰2個禮拜，成個人好攰嘅。都好似你冇瞓覺咁。吸你入冇點樣休息到嗰種感覺。係，所以2個星期之後。咁啱佢哋 gathering 嗰晚個 church 嘅人嚟 gathering，我又咁啱同佢哋傾咗呢件事，俾佢哋知道。我又開始加啲氣氛先。你繼續。我又同佢哋講呢件事咯。所以有一個 leader 咧，就開始幫我祈禱。佢又冇同我講咩，佢就喺嗰度幫我祈禱，拉住大家咩，佢又叫我過嚟，你捉我手啦。我同你交換一個條件愛慕。我就講點樣？OK， 今晚我幫你祈禱，你睇解決到你呢個問題冇？如果你解決到，你入 Christian 得冇？我哋嘅交換條件就係咁，所以我就同佢講 try 啦，why not？因為其實我都冇，我拜神都係跟我阿媽啫，我心入邊我係冇一個 actual 冇嘅，我唔知跟邊個我唔知嘅，所以我諗 why not？如果你幫到我信啦。
佢又幫我祈禱咗。嗰晚我瞓覺啊緊要咯，就好緊要咯，因為佢好似我嘅感覺就係好似佢知道你要走咗。OK。所以嗰晚咧我就係 OK， 我信咗嘛，個人都教咗我 OK。陣間你如果再遇到咁嘅嘢，你心入邊一味講意思晒咩咁嘅嘢，我就學咯。我話你記得啊，陣間我要講呢個嘢啦。佢真係有嚟，又窒住我。我話心入邊一面諗呢個咯，我要解決嘛。我啱啱講佢教我講嘅驅你走啊咩咁嘅嘢，即係一啲mantra，係用 Jesus 嘅名有咩？我命令你走。我又學。Suddenly 係咪？我 feel 到我可以喐多少？我好似可以喐，我開眼嘅啫，開眼，我望住佢面對面啊，係女仔嚟嘅，面青青嘅，好嬲，望住我面對面。係飄緊咩？我唔知面對面，我就知道我自己可以喐，我開始睇到我手可以喐多少，我一味喺嗰度掙扎，又係一樣嘅感覺，慢慢就沉睡咗，又瞓咗咁樣。所以我一瞓係咪？我彈上嚟，我成個人成身濕嘅喺床嗰度，我又開燈走出去廳嗰度，好驚啊，好真實啊嗰個感覺，哇！喺嗰度成身濕晒啊，所以又喺嗰度諗啊。我嗰間宿舍剩翻我同埋一個senior啫，我就喺嗰度諗。你係自己一個人一間房啊？我就喺度諗點啊？係咪發夢？係咪發夢啊？未自己喺度諗，所以諗，佢開嗰個senior又睇住佢喺嗰度瞓覺，我咁閂咗冚咗個門，我喺嗰個廳嗰度坐住一下，應該係發夢啊？係咪？應該係發夢啊？因為我依家醒咗嚟嘛，就諗算啦，冇嘢啦，我又再瞓啦。一日個房一瞓係咪？一瞓低啫。今次又冇輕冇成，就直頭你喐唔到咗，成個人好奇怪嘅感覺。所以喐唔到，你又 feel 到你嘅腳趾尾嗰個底嗰個腳啊，冇嗰個拇指啊嘛，有人咁樣拉，feel 到嘅，但係你喐唔到，你 feel 到拉。Suddenly 係咪？好奇怪嘅感覺，我睇住我自己，我望住我自己。出咗嚟啊！我唔應該係咯，個感覺係你望住。我望住我自己，你又望住四周圍係咪？我哋依家睇嘢係好 solid 㗎嘛。solid 嘅性，你睇嘢唔知點樣嘅，好 soft，好 distort，好似好遠，好腍你捉唔到咁我好驚啊！好虛構咁啊！我好驚，我一味我開門又開唔到，好似好驚喺嗰度係咪？一實到呢，我係聽咗，嗰個感覺好奇怪。我係聽啊，我係聽咗，我又想，我又叫嗰個線一醒啊，教我好驚。一味又喺佢間房咗。好奇怪嘅，望住佢瞓覺，又一味叫唔到佢。你suddenly係咪？我又醒咗，我又醒喺我間嗰個房嗰度，我又醒咗坐上嚟，我又走出去，我諗唔係夢咗啦，今次真係唔係發夢咗。我開個門咯，同我正話睇到佢瞓覺嘅姿勢啊，一模一樣。佢瞓到好奇怪嘅，唔知點樣咁樣冚住咁樣。你嘅線人先啊，都證明咗我正話真係入咗佢間房睇住佢瞓覺嘅。Before 你嗰時候，你開嗰門氣都係咁咯？唔一樣啊！唔一樣叫醒啊，一模一樣。所以我喺嗰度叫醒佢咯，就佢喺嗰度講，我哋又冇瞓覺嗰晚。但佢冇嗰時你冇 feel 到咩嘢啦？驚咯，成身濕晒啊！我成身濕晒汗。所以第二日我就去揾呢個屬於 father 啦，就同佢講咗琴晚呢件事。佢講嗰晚之後應該冇嚟吉州理咗啦。我問佢點解啊？做咩咁嬲？因為你脫離咗佢，OK，就咁嘅嘢，就真係嗰晚之後就冇咗呢一個冇咗呢個嘢嚟吉州呢個嘢嘅感覺係佢嘅成個發生就係咁。但係嗰一剎那嗰個望住佢，佢望住我嗰一剎那，我永遠記得嗰個樣。佢嗰個面嘅樣係好嬲啊，好惡咁望住佢，我又係啊，喺你前面呼吸。冇啦，你仲 feel 到嘅咩？你邊度注意咁多？你嗰時都驚咗。唔通你仲睇佢嘅頭髮滑唔滑啦？佢係咪用嗰個潘婷啊咁啊？真笑。即係講力氣，所以嗰個感覺其實你講
好真實，佢係好真實，但係你講好似發夢又好似發夢。唔係，如果你講到呢一樣嘢啦，我冇見過，但係我有曾經聽過一次，即係話咁啱我去到我個朋友個屋企咧，佢個老豆係嗰種唔知播魔咁樣之類嘅嘢啦。誇張，唔住佢哋嗰啲黑，做咩你朋友咁犀利？嗰啲好傳統嘅，嘿唔係嗰種播魔或者咩？你知道你有時你見到嗰啲神廟咁樣樣嗰啲嘅，嗰啲佢係喺屋企入邊做㗎啦。所以我係諗OK 咯。等佢係喺我屋企嗰度同一粒㗎嘛，咁佢係住喺我個屋企上嗰個反方向嘅啫。我哋屋企好奇怪嘅，反方向嘅嘢台歷嗰啲就調轉嘅啫，所以我都熟晒咗嘛。所以我咪去廁所唔使開燈咯，我懶啦，直頭上我直頭喺廁所咁樣樣搓下，突然間聽到咁樣樣，所以我就奇怪啦，我講嚇做咩後邊有人生 BB 咩？因為我哋大家都住喺同一個大灣嘅話，有人生 BB 我哋大概都知係有人生 BB，跟住我冇理佢咯，咁我落翻去咯。咁我哋出去飲茶嗰陣，我講：乜你後邊屋企嗰個阿哥生咗 BB？ 佢同我講：生乜鬼 BB 啊？唔知去到邊度啦你哋。跟住我講：我聽到有 BB 聲，仲喺嗰度笑。哦，應該係我老豆嗰個朋友跪低翻到嚟。哦，佢講：哦。OK，咁同啲我都計喺屋企咯。佢講到好似家常便飯，佢翻慣咗咁因為佢哋，I think 佢哋有咁樣嘅 practice 啦，有咁樣嘅。冇啦，鬼仔舊擺我哋嗰個年代都好多噶嘛。I mean 呀，佢哋係好平常，好似 because when 佢哋做生意啊或者咩，佢哋需要。你讓佢，如果你遵守嗰個規則，佢係唔會嘈嘅，佢保佑你嘅。但係你如果一 lost 咗嗰個 step，佢就嚟㗎啦。好吉周咗嘅。係啊，你要咁樣樣係咯，如果講。我咁樣聽一聽，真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形式，即係佢唔一定係咁樣嘅款出嚟。佢未必係真係會睇到有啲。其實我覺得，如果我哋好似我哋好信 manifest、好信 universe 嘅嘢嘛，其實佢都係一種另外一種嘅生。對我嚟講就係一個 entity 咯，佢係一個有生命嘅嘢。哦，有另外一個能量嘅嘢，一個能量嘅嘢，係咯。所以睇到，我覺得佢冇搞你，唔需要驚啦。以我嘅 experience 咁多次，咁多次，好多我細個都好多。因為你嘅好真實嘅嗰種。係啊，我細個有一次係我鬼節，就係7月15嘅，好笑嘅嗰個真係，我真係自己都好笑嘅。我哋住喺金崩啊嘛，金崩啱尾有一個遊樂場嘅，嗰度有一半嘅籃球可以打籃球，跟有嗰啲天秋啊嗰啲啊。都我哋每一次夜晚中秋節或者咩都會喺嗰度搞嘅，攞燈籠啊咩啊。So 7月15嗰日咧，我又傻傻地，嗰日我有少少發燒，我又傻傻地咁樣就睇下出邊。我哋住金崩好得意嘅，阿媽老人家嗰啲冇理你嘅，你出去搞好放心嘅。冇，因為成條好細嘅啫，嗰個金崩你做咩事人哋都知嘅。睇，籃球場咁多人嘅，我又唔知嗰日7月15。我話你搞係咩嚟嘅？即係鬼節咯，唐人嘅鬼節。OK。我就喺嗰度搞咗成晚，翻屋企瞓覺。第二日朝早第二日又係傍晚，我哋就全部出嚟搞嘅時候，我講：琴晚你哋冇嚟搞嘅，好多人啊！咩？嗰啲朋友同我講：做咩咁多人嚟搞咧？佢係7月15嚟嘅喎，冇人出嚟嘅喎，你同邊個搞啊？你同邊個搞？我嗰晚咧，的確我玩嗰陣時咧，我唔識嘅嗰啲人全部，未見過㗎。但係小朋友或者大人大人大人小人都有，嗰個細路哥都有。但係我同你講個搞嘅方式，我哋細個係點樣搞？走嚟走去，追嚟追去，都係一種搞咗㗎啦。嗰晚就係咁咯，同嗰啲成堆人嗰度玩咯。係細路哥玩啊，玩到癲咁樣嘅，好似平時咁咯。就翻屋企瞓覺。其實我唔知我同邊個搞。到今時今日我諗翻啦，我究竟我同邊個玩啊嗰晚？我朋友全部冇出嚟，成條好細嘅大灣咧，冇理由咁多人喺嗰度嘅。我邊度識諗嗰陣時，一睇到成堆人，哇去玩咯，大佬！咁多人，湊熱鬧啊！我哋係咁嘅，大灣係咪？你一行出去嗰個 gate 嗰度，一睇到，咁多人啊，就你又去㗎啦。你一到6點，你睇拉尾嗰個 paddy field 嗰度，成堆細路哥，你又出去玩咁啊！
我話嗰晚就真係睇到哇咁多人啊，我出去啦，熱鬧咯，熱鬧咯。所以去玩咯，揾翻嚟，真係我唔知同邊個玩嘅嗰晚。炸到。但係其實應該知道咯，應該係嗰啲咯。佢哋應該都好 happy 啦，同你搞。係啊，可能如果有人出嚟睇，可能睇到我一個人，佢自己就走啦，可能啊，埋啲鎖門添啊！佢做咩個小朋友喺度玩？如果你講到咁樣嘅話，唔係我之前我個擺有一個 studio 喺馬古達出啦，好神奇啊！係啊，過開7點啊，你喺入邊做乜鬼嘢都死嘅。咩啊？唔係人死嗰種啦，即是話係咪？打個比喻啊，你7點前你做computer 嗰啲嘢，你 code 啊咩嘢，全部都成嘅。但係你一7點過後係咪？你做乜鬼嘢你都突廿啲嘅。點解咧？因為入邊有一個住客。就要你走，係，一張係咪？好似講因為我哋係每一個嗰個鋪頭係咪上高係有間隔位啊嘛，所以你做我個化妝，你做頭髮，你做咩嘢咁樣嘅啦。所以 after that 係咪係嗰個做 salon 嘅啱啱新嘅入嚟啊嘛，所以我哋又唔需要報俾摩啊，又咩自己照住你嘅時間嚟整嘅咯。個 plumber 就6點幾或者7點咁樣過嚟啦，所以佢就開始去整個 plumber。點樣整？點樣調水？點樣整？點樣調水喎？跟住 OK 啦，就停曬全部嘢。第二朝早過嚟整啫，又 OK 喎，好快，唔使5分鐘搞掂咗嘅嘢。跟住after that有一次咧，我上去個鋪頭嗰時候，我黐嗰個 carpet 位嘛。咁樣我唔知係我 high 到，或者係氣夠嚟嘅金啊，因為我黐 carpet 我都係用 glue 嚟黐嘅，所以我黐到一半嗰時候8、9點、10點咁樣，我就聽到敲門敲門聲。走咯。等我驚，因為佢哋有講過好似有啲嘢，但係又冇啲嘢咁樣。總之係同我講，逢係7點你就走咗，你唔好再喺咁度咗。如果你就喺咁度嘅話咧，你唔知會發生。你覺得呢個同溫度有冇關係啊？會唔會太？我咁樣問係因為有啲人，我聽過有啲人 share data center入邊，因為佢哋好緊要凍，佢每次喺入邊都係一種好邪嘅嗰種 feel，尤其是如果嗰啲做叫咩 night shift 嘅人要喺嗰度 check 嘢嘅話，又係唔成功。所以我喺度諗係咪同溫度，因為好凍嗰度，佢哋住喺嗰度。又未必㗎喎，因為我都有試過幾次係做到夜晚黑，因為過年做甲啊嘛，做到夜晚黑嗰啲，哇！真係我要畫嗰一樣嘢我明明係可以畫好快嘅，個燈照一照就好咗咁嘛。但係如果通常到夜晚黑嗰時候，咪佢好似照極唔乾。用咩嚟照？我哋用 UV light 嚟照。所以係朝頭早啊咩嘢嗰啲 OK 啦。我唔知係咪用到夜晚黑佢冇咩力咗或者縮咗啦。但深刻係咪？逢係8點啊、9點、10點嗰啲係咪？你照嗰時候係好似你畫咗個 detail 咗，你又抹落去都會有少少嘢可以甩咗咁樣。所以唔係 entire 嘅呢個。我個朋友咧就係走去問到嗰啲大伯爺咩黑白神毛啊乜嘢二伯爺。咁係就問起嗰個uncle 就講你嗰個咩門牌咩8號咁樣樣，入邊有一個住客，佢唔會緊張你嘅，但係你講唔到氣㗎啦，因為本來我哋覺得好緊要麻煩啊，因為點解咁講咧？我哋做美容啊，做頭髮啲啊，尤其是過年我哋真係接到1、2點半夜㗎嘛，咁樣我哋冇可能嘥咗氣。但係唔係喎，我哋7點就去放工咗喎，因為氣啊。咁我哋又諗住就聽到。即係你哋 more 係一個 share 嗰個 property。係啊，所以我哋又諗。night shift 嗰個係 night shift，你應該放俾你。夜晚你整啊，朝早你嗰個牌 open close， 朝早我要睇到好咗㗎，好似整蛋撻，整咩戒夜晚黑你幫人剪頭髮啊？我嗰陣時真係咁樣同佢講嘅，你知喎？我留翻嚟，我見到全部戒好晒。做俾我啊！你咁中意嚟，你做啊，你出嚟做啊！你做曬戲，你自己接咗戲。真係好笑啊！嗰陣時我自己睇翻個 CCTV 我都覺得好笑。舊年啊，應該係我一味懷疑咁嘅嘢嘛。所以我就一個朋友介紹我去 JB 係咪啊？二伯爺嘅。所以好奇怪嘅就係我 before 去，佢都已經同我講咗嘅，你可能會嚟唔到嘅。你諗辦法解決嚟到啦。
因為佢講一定一未有嘢會有 barrier 喺嗰度。嗱阻止你嘅，就係真係嘅。因為好似我去陣間又工作，陣間又咩？好似你一味去唔到嘅。所以你可唔可以問佢哋有分行冇？啊，冇就係冇。你們要再給我開一間啦。所以我同佢就的起個心肝，嗰日乜都唔愛理我哋，真係揸車去。我覺得聽到你講真係去，所以去到係咪？佢又講到好模糊喎，佢一味避開呢個問題啊，佢一味避開。即係你係去嗰度問問題嘅。佢上咗，佢嗰度咧閂咗燈啊，好黑嘅，成間廟啊暗暗嘅。所以我入去望住佢傾偈，佢同我講嘢嗰陣時，有一個嘢好神奇喎。其實你暗都好，你睇人嘅眼係咪都係暗㗎啦。佢好奇怪，佢眼好似有光咁喎。係咯，我又睇到佢眼係白靈。我望住佢，所以你都係一齊入嚟。所以佢望住我啊嘛，我企喺佢隔離啊，做咩成個嘢暗啊？佢眼光光咁，即係你睇到個白色嘅位啊，好似光咁。我望住我望住佢，佢後尾問我嘢。佢講嘢嗰個我大概識聽，就好似我福建話多少嘅。OK。所以後尾問我嘢咩，我又答咯。我聽唔明嘅，對面嗰個人又幫我解釋，我又答咯。答咗，佢一味講我生意嘅嘢啫。我又問佢，我身上係咪有嘢？係咪有人做我咩？佢唔答咯，佢一味跳過嗰個問題，一味跳過，就一味叫我翻去啫。你再翻嚟啦，你再翻嚟咁。所以我去咗第一拜，佢冇講。所以我哋又好奇咯，就諗辦法再去第二拜。第二次一去，佢又係同我講生意啫。我又問佢呢樣嘢，佢又唔答。佢好似當聽唔到啊。所以到最尾第三次又去，佢終於俾啲牽實，但係佢話唔係答嗰個問題喎。佢又講其他嘢，佢講你嘅保護神其實係嗰個虎爺。我又唔知咩虎爺，我問咩虎爺，咁個虎爺幫你擋咗幾劫咗㗎啦。So 今次你如果愛解決咩，你又去拜虎爺啦。佢又咁講啫。虎爺嘅，我哋拜神咩係咪下低咪有一個老虎嘅咁，好少人去拜佢嘅。咁我嘅嗰個就係嗰個守護神咁樣。佢講佢幫你好多次咗㗎啦，你今次要解決，你又去揾佢啦。我又再問佢，到底我身上，我覺得可能嗰個唔係佢 department 係，即係佢唔係佢可以，唔係佢可以控制，唔係佢可以控制嘅嘢。battery 唔夠啫嚇，battery 唔夠啫，大家嚇唔好介意。戒煙啊，戒煙。係 battery 唔夠啫啊！突然間單燈。咁就係好奇怪咯，我又覺得就係好奇怪。佢做咩要避嗰個問題？ even 都嗰個 JB 嗰時候，我哋係嗰個師傅，佢都突然間同我講話，你個人咧就 OK 嘅，好靚好純嘅，但係你有啲嘢遮住你咯，你肯定都愛行嗰個辛苦路嘅。佢係同你講嘅，我佢點都唔講。即係佢睇你係咪？佢就同佢講嘅。但係 because 係啦，因為如果好似講尤其是啲啊女仔嘅年代嘅話，咪佢哋會肯定諗到I want rich and very rich 咁樣嘅感覺。But somehow it wouldn't happen on me 嘅，佢唔會happen喺我身上嘅。個師傅咁樣講。係，所以佢就會講話你行順你個路就得咗啦，辛苦啲就但係行順就得咗。有時真係順好過千種萬種嘅，好似我咁咯。順係一種，有時係一種叫咩？祝福係咪？已經係一種奢侈品，即係好難可以要求到嘅嘢。我做咩我有呢種感覺就係我明知道嗰條路好直嘅，但係我行嗰陣時就好多高低控制唔到嘅因素，係多到如果我做生意嘅嗰個啊，我同任何一個朋友做生意分享我依家嘅情況啦，大家都會話頭嘅，做咩你日日新鮮嘅？你唔會講？其實會唔會你會 attract 到attract 到嘅人都係比較唔啱你合作嘅？可能都有可能，但係I mean 我遇到嘅問題，人事係一方面啦，另外一方面就係你嘅生意啦，一直有問題嘅，即係可能你嘅，但係生意原本都一直有問題。但係你冇理由，如果你創業嘅話，10個都係咁啊，中晒。你譬如講要成功啦，呢樣嘢傾到掂啦，哇！我要批俾政府啊，譬如講，一定出事嘅。
一定有問題啊！俾你到最尾係冇咗。所以你都要諗點解會咁嘅咧？冇理由㗎嘛。OK，咁即係咁，你有 compare 過同行，可能都有 apply 咁樣嘅，但係佢哋攞到咁樣嘅意思。係人哋會即係佢哋成功嘅啊！你嘅就係你順，你達到你面前咗，你領唔到，你硬係啊，其實有好即係俾到俾你面前，你領唔到嘅，所以你會覺得一定要少咗一啲嘢。咁你呢個吉州你嘅人真係好乖啦，點解俾你試咗先？冇啦，佢懷疑啫，即係佢懷疑。係懷疑，第一懷疑啦，第二咧可能就係佢唔係俾我試，係我嘅運可能好強，我會做到呢樣嘢嘅，但係係頂住你。我就一味懷疑人哋借我運就係咁，你嘅運好噶嘛？你會唔會覺得係仲個嚴重嘅嘢咧？instead 係借運。唔清楚呢個就暫時我嘅 feeling 就係借運啦，借運係因為有個師傅同你講你嘅運。佢其中一個講我運唔見啦，就係佢冇講俾人借。佢講緊嘅運係運拍或者係行運嘅運。運拍嘅運拍嘅運唔見咗。誒，其實好奇怪一件事啊！你記得係咪我哋呢度嗰間屋？我哋呢度嗰間屋搬屋嗰時候啊，咁啱係咪？係個朋友師傅嚟講，你做生意嘅，咁樣你揾你個屋企向佢幫我，活打啦要㗎啦，我 OK 啦。咁我咪去到屋企嘅時候，我睇到係要去抄到。好奇怪嘅，因為佢知道我哋嗰陣時辛苦嘛，所以講 OK 啦，我唔收你錢啦，我俾你牽啫，所以呢個都幫到你哋嘅。所以你揾嘅屋企嘅方向，你睇住個 compass 一定要向邊度咁樣。所以唔係腰啦，佢哋有一個方向唔知我唔記得啦。佢有一個方向，所以好奇怪嘅。我哋去睇幾間屋，有一間屋係咪一睇，係嗰個師傅講嘅方向喎。但係你一入到嗰間屋係咪？好超樓誒，好似鬼屋咁樣喎。嗰個感覺就係嗰個 vibe 好唔對路嘅。但係我啱啱睇嗰個 compass，大腰嚟嘅大佬喎。佢叫我入呢間屋咩？冇理由啊。所以 OK fine，再睇。又睇第二間睇我哋住嘅呢間，唔係啊，調轉嘅嗰個方向嘅，但係個感覺又好好，又好好啊！我哋一入到去，做咩佢唔揀呢間咧？叫我哋住嗰間鬼屋咧？你可以再問佢冇？唔係好笑嘅係咩？我朋友一味講啱嘅，之後咪第二日我就做工，呢個又揸車，哎呀，OK啦，我翻去睇啦，再睇多次啊！佢一睇個 compass 係咪啱啊？就係呢間嘛，佢叫我哋嘅，唔係嗰間嘛咩？但係咪？琴日我去睇嘅時候啦，我嘅 compass 全部錯晒，反轉嘅，好奇怪。冇 calibrate 到啦。但係 check 翻 Google 係咪啱嘅？佢叫我哋揀嘅呢間。係咯。即係講舒服嗰間係啱嘅。所以我有嘢係好似有人 block 住，佢唔俾我住。即係好彩你嘅 sixth sense 都好準。冇去睇，我原本係租嗰間㗎。我係諗住，但係你 feel 到有啲嘢唔啱。唔係因為我好唔中意嗰間，好唔中意，我自己都好唔中意。但係我朋友講到咁，你起碼你哋仲可以 feel 到唔舒服嘛。咁佢咧就再睇多次，係咪？就同我講啱啊！做咩你嘅 compass 全部錯晒嘅？你講冇 calibration 都係咪？我兩架電話一模一樣。係喎，我係因為湊住個仔，我冇攞個電話出嚟，我就冇睇。我兩個電話，我手錶全部一模一樣，係咪好奇怪？都好奇怪嘅 ，scary 啊！即係有嘢係咪？因為 block 住我咁咯，好奇怪嘅。我明白你嘅。我有同我呢個朋友幫我講嘅，同佢單聲嘛。我去到話唔係咁啊。係佢講你小心咯，你要小心咯，就係咁嘅。係好似嚟揾唔到佢個 direction。佢唔俾你 direction，好似你入去jungle入邊，你一味揾唔到路出嚟就係咁嘅。但所以喺度 apply 同一個嘢喺佢個生意生活嗰度係咪一樣咁樣嘅？係全部機會俾晒你有嘅，你 feel 到舒服嘅攞咗，唔得嘅喎，唔跟我，唔得嘅喎。我其實可以成功幾次咗㗎啦，好大下。但係就係唔得嘅喎，就係同一個時咁樣個嘢就出嚟咯。就係我嗰時候我係睇到嗰間屋企，做乜我會覺得做乜係揀嗰間屋企啊？雖然係朋友講我風水好靚，但係入到去又濕潮潮，好似鬼屋咁啊！跟住又嗰啲 aircon 唔流通咁樣嘅感覺嘅。跟住我另外一間咧，哇好闊好光又空氣流動咁樣咯，乾淨啊，但係 OK 咯。我唔瞓廳，兜翻過去嗰度，我再開翻個 compass 掣。係啊，跟住係向 north 嘛 ，north 咯。
Google Map 啱就啱㗎啦。啱係，但係我冇 check 過咩嘛，我信我電話，信我手錶嘛，睇晒嘅你知冇？做咩啱啊？但係我第二日去啦，佢講咗之後啦，又唔同咗。Like story，佢仲係 print screen，我 send 俾佢我 print screen，佢 send 翻係個 print screen 俾我個。唔一樣嘅，掉轉嘅，直頭係掉轉嘅。佢咁唔知係 east 還是係 總之尾一邊嘅。哦，佢總之俾你掉轉啦，佢叫你 not 佢我睇嘅收咁咯。啊，緊要啊！唔係，係好似唔知俾你 east 還是 west 嘅。總之掉轉，係我唔會揀嘅。所以我要解決呢樣嘢。可能下一次你睇到我第3集容光煥發，好啦，或者觀眾有咩可以介紹下 Jerry？ 係喎 ，DM 下我。I mean like legit 啲㗎啦嚇，legit 大家都有咩故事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咁咯。